Hello，大家好，又係我 John 啦。咁咧今日就係1月31號，2026年，加拿大就喺 Calgary 咧就啱啱做完呢個保守黨嘅黨團大會啦。黨團大會就討論一啲政策上嘅嘢。但係咧，本來我都想都幾有趣啦，咁分享下啦。黨團大會講，其實應該係咪講一啲政策啊？點樣經濟上啊，具體上可以做咗啲咩咧？對加拿大嘅發展，去到呢個情況，加拿大嗰個發展都令人擔憂之餘咧，其實老實講，你喺裏面咧，其實講一啲好多政治上嘅議題咧，即係基本上係我覺得有啲九唔搭八嘅。不過呢一個小朋友就真係威威啦，我覺得佢好勁，佢喺度鬧全場嘅人，我哋睇下先。Sean Glanspo River. So here's the thing, the way I see it is the federal government is almost like an overprotective parent that babies you all the time. It's stupid. Stupid, I tell you. 佢真係當住幾千人喺度鬧成班人嚟，我哋係小朋友咁管，即係佢嗰種管又唔係新加坡咁良好管治喎。你真係當小朋友乜嘢都要管，即係餵你食奶咁，所以咧就真係呢個 moment 佢要爆啦，我覺得係啊，咁爆咗出嚟，15歲喎，好威喎，我覺得明日之星喎，講出真心話喎。咁咧後邊咧就有啲其他嘅，我睇下其他人講咩。They have these beliefs. More importantly, we also believe in what's federal jurisdiction is federal jurisdiction, and what's provincial jurisdiction is provincial jurisdiction. 重點係咩咧？重點就話其實我哋係一個10個邦國組成嘅國家。點解我咁講咧？冇人咁講過嘅。我哋係聯邦制，但係我哋嘅聯邦制又唔同美國嘅共和聯邦制。總之，加拿大本身嘅形成咧，就係由一個省嘅個體開始形成，所以本身省係有好大嘅自主權嘅，同埋加拿大幅員咁廣，中橫4、5千公里以上嘅地方，你要管到好巨細無遺咁管咧，根本係不可能嘅事嚟嘅。即係加拿大要變翻做一啲比較合理嘅管治方法咧，就係真係要每個省管翻自己啦，管翻自己，管翻自己嘅經濟，管翻真係掌控翻自己嘅資源、產業、貿易。咁唔管嗰啲嘢係咩咧？其實不嬲，理論上唔管嗰啲就係叫做國防外交啦。加拿大加入咗北約咁多年，其實你話自己有冇自己嘅國防嘅主權呢？因為如果北約要同其他人開戰咁，去到呢個位，我哋係咪一定要打仗呢？同人唔合理嘅。咁所以我哋其實都放棄咗我哋嘅軍事嘅主權。咁外交方面啦，老老實實咧，跟住之後咧，仲有啲仲搞笑嘅，竟然會講到話有個如果嗰啲候選人或者唔係，即係點講咧？即係首先你而家喺個黨團嗰度咧，如果佢係非公民嘅話咧，你係可以參加推選一啲公民出嚟參選。佢討論到話將非公民都可以有參選資格，開放呢樣嘢。咁我就覺得點解會有啲咁奇怪嘅咧？佢就講到咧，有個法案就係話可以容許呢樣嘢，就幾有趣喎。其實作為一個主權完整嘅國家，你點可以容許有唔係你自己國家嘅公民去有
被選或者參選或者去推動一啲候選人參選呢，咁咪完全係外國干預咯。印度啦，包括其他國家，甚至乎俄羅斯咧，都可以滲透到入嚟，然後影響你嘅選舉。咁但係依家嘅所謂嘅保守黨，加拿大嘅保守黨就會覺得呢樣嘢違反咗一啲包容性嘅原則，所以我話俾你聽，其實真係大家都唔明白咩叫國家嘅主權咯。另一方面就話，其實乜嘢人入嚟都可以投票，都可以參與我嘅政府㗎。其實所以加拿大已經係一個聯合國嚟㗎啦。Welcome to United Nations。即係倒翻轉個問題係呢個問題要攞出嚟講咧，我覺得有啲搞笑咯。一個主權國家裡面嘅一個聯邦政府討論到底可唔可以讓全世界人入到嚟加拿大就可以投票，跟住咧，但係呢樣嘢冇得到通過，即係反對唔到。跟住反對唔到啲人好多喺度興高采烈咁拍手掌。所以作為一個有傳統文化同埋保守價值嘅中國人同埋基督徒嚟講咧，我都唔知我投咗個票俾你，咁可以代表啲咩咧？咁如果我投咗票俾你，你嘅理念同我嘅理念直情係衝突嘅話，咁點解我要投俾你咧？好多人唔明白咩叫做 culture 文化，呢啲唔係文化。呢啲係一個理念 ideology 唔可以作為文化。文化係有好多由我哋嘅語言嘅共識集合而成嘅一種觀念。呢啲唔係文化嚟嘅，呢啲係你逼我要咁樣去諗。我冇同你有共識㗎，我係男人就係男人，呢個唔係一個文化，呢個係一個強加喺你身上嘅觀念。我希望大家明白同埋清楚。We do not have a double majority achieved on this. 觀念啦，即係譬如係18歲以下未成年人士變性呢個觀念啦。咁咧，竟然有一啲保守黨嘅人出嚟話，如果要將呢個18歲以下變性嘅容許呢個事情發生，就要我哋本來保守黨作為保守黨，係咪應該要更加有父母嘅同意，更加有好完整嘅 review 先可以去俾小朋友去做呢個咁危險嘅手術咧？但當保守黨個政策話想推出嚟要加強呢個監管嘅時候，竟然保守黨出嚟話呢樣嘢係會令到個黨分裂，所以我哋policy 咧就係話18歲或者未成年，每個省唔同啦，成年嘅年紀。咁未成年嘅小朋友 teenager 啦，如果我哋要加強，譬如一定要好嚴格醫生做 assessment 先去做嘅，或者好有資源之下先去做嘅，咁保守黨覺得呢樣嘢唔擺咗喺上 agenda 嗰度，會分裂個黨，太 divisive， 所以我哋唔贊成咁樣做。咁如果我係一個牧師，假如我係一個牧師，咁你都唔支持或者你都唔 understand 我嘅理念係乜嘢，咁我投票俾你做咩咧？係咪先？咁但係我又冇得揀喎，因為呢個選舉制度入邊根本就冇得俾我揀喎。即係如果係就算係一個公平嘅選舉制度裏面，因為理論上你係代表我，但係根本你呢樣嘢已經離地到900萬千丈里，咁根本就唔代表我。